但係話呢條唔係係啦，但係係啦，所以咧一邊係已知，呢邊唔知嘅。你揸住呢三個嘅波話嘅話，邊個係邊個㗎？紅色係1咯，萬一咯，係知道嘅。咁你又要控制喎。咁阿 Sir 唔係喎，嗰邊上邊係 L 1喎，咁呢度上邊應該都係 L 1喎，啱唔啱？嗱，你都笑啦。點解啊？點解啦？點解啊？頭先阿 Sir 講啦，咁你冇理由扭嘅原因係啊，即係你M 詞化係出嗰啲。係啦，啱啱講咗啦。非常好啊！所以咧，一就係簡單版就係咁唔知啦，另外一個聽唔同版嘅嗰啲詞化嗰啲做嗰啲腦你得唔得？你唔好以為上面嗰邊就成唔得，聽講係咪經常用翻去放翻呢個 L 1 L 2加3嘅得唔得？嗱，我哋呢邊咁樣做啦，呢度已知嘅得唔得？已知嘅，咁可能俾一個位置佢哋影下相先，係啦。已知嘅，我就呢度咧掛咗好簡單一個 L 1、L 2、L 3嘅得唔得 ？OK， 呢度咁樣啦，即係一個嘅 L 1已知嘅，即係一條已知嘅。咁人哋係啲乜嘢嚟咧？係啦，乜嘢嚟咧？我就利用佢嗰個 Irving 先個 Irving 嗰邊同佢對，得唔得？如果對到，如果我呢個 L 1呢邊啦 ，L 1呢邊啦，呢邊落咗地嘅話，我邊掂到 L 1嘅話咧，度出嚟嘅話咧 ，map 落個地嘅話咧，應該個公數係好低嘅，係嘛？如果 map 得係高嘅話咧，呢邊 L 1落咗地咧，咁嗰個就唔係嘅，得唔得？係嘛？嗱，咁樣好簡單去做嘅啫，用普通嗰個嘅 map 架標 L 標嘅架標就得啦。咁你哋出面好大嘅啦，但係都做翻正確嘅嘢啦，始終都有鑊嘢咁樣，係咪？你用兩次手套，咁呢個 HB 手套同 LV 手套啊 ，LV 係啦，我哋買個梯咧有機會係紅地色嘅，咁你哋唔好淨係認顏色咯。係啦，呢啲咁樣啦，得唔得？咁咩嘢咧？我呢度係點樣咧 ？sell test 咗先。sell test 咗，我上幾多打500就得啦，直發先空㗎啦，對水啦。係啦，500你都有。咁成功嘅，個句啦都係 sell test 啫，冇特別你做開㗎啦。OK 呢度咁樣。咁呢度咧，我屋企嘅嗰個嘅工件，我嗰邊處理咗先，我哋處理嗰邊。呢邊係要點樣做咧？你見到有條嘅 Irving 線嘅係咪？因為我哋呢頭機一 cable 嘛，所以落翻嗰個嘅針地先呢度。咁呢度係 L 1嚟嘅呢條係咪？呢條 L 1嚟嘅。咁我將呢個嘅 Irving，呢個嘅 Irving 接駁落呢個 L 1嗰度先嚇。接駁落個 L 1嗰度先。L 1呢度就係落咗嗰個嘅 Irving 嘅，得唔得？如果呢邊我唔知邊上係L 1啊，我試出嚟咯，試到乜嘢你就覺得係 L 1啦。係啦，屌，即係一個得兩個唔得嘅，自己好簡單嘅呢個，哇！執到呢個又好正嘅，真係。係啦，頭先我當係呢度先啦。頭先我由呢邊行過嚟幾遠啊？好遠㗎，應該正常應該有幾 K 㗎，有幾 K 㗎。成公里啦，成公里啦。我回應翻個問題，阿 Sir 攞嗰個嘅卡頭出咯，有機會咧你條 cable 咧引就可以通唔通因為度，但係長咧你講緊你哋可能加嘅即係10公里啊嘛，係咪？呢咁樣都你係唔夠啊，所以你要谷少少壓俾佢，去做一個嘅東西，咁我哋係啦，咁樣咁樣去做咯，即係唔同雞鍋唔似盤片嗰啲。唔係，如果近嘅，如果近就可以，但係做緊我哋呢度㗎嘛，但係而家係個距離太長啊，咁就唔得，所以用一個嘅咩標去做啦，咁樣。阿 Sir，我想問，如果真係一條當跨區或者跨市嗰啲咧，係咪真係到時候再攞個高鑊啲咧？即係可能500嚟講再高？會呢啲再攞高鑊啲去做嘅，呢個
咁樣。如果 check 過嘅話咧，大約1000嘅話咧，1公里至2公里度啦，呢個距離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再高啲嘅話咧，要專家再講啊，係用一個嘅特別嘅 signal jam 咧，由嗰邊 jam 個唔同嘅天文字對翻去嘅，跟住再落書嚟嘅。得唔得？係啦，呢啲咁樣咯，係啊，用特別嘅天文字做出嚟，有少少似係咩咧？地探嗰啲咁樣，有源測試無源測試嗰個啊，係咪咁樣啦？嗱，我哋而家試啦，我而家呢度咧一個 perfect，一個嘅數字，呢度係啦，嚟走啦。嗱，咁冇理由咁重㗎，一嘢嚟到啊，係咪？我當唔啱呢度，因為我一嘢已經做咗啦，啱。嗱，我當呢度係啦，呢度。OK， 我畫出嚟咧 ，OL 喎，然後 OL 喎，即係咪落咗地㗎？有冇啊？冇落地，咁所以呢個唔啱啊。咁我就呢個啱唔啱啊？呢度 OK。你咁容易寫啫。隔離後面睇唔到就我講啦 ，OL 嘅，即係嗰個 O 就好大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度寫翻個 O 咯。啱，因為只一嘢做咗就其實唔係，我聽佢答案佢講咩啫，一聽到就知。嗱，呢個係啦，得唔得？但係你個表咧嗰度咧就寫成功啦，呢樣樣。但係咧，你仲有一格咧就話 disconnect 個 earthing 係點樣嘅？咩意思咧？即係佢 disconnect 全部 OL 呢一度咧有嘅 earth 咗就落咗地㗎。咁如果你做埋一個動作，叫個同事咧拎開咗以先個 L 一去，而家 L 一就落地啦，係咪？如果而家呢個 moment 即刻 check 出嚟咧係 OL 嘅話咧，證明佢係有一個 OL 啦，證明佢係有一個轉變啦，得唔得？佢轉變即係唔好寫 OL 寫數字，就唔係中間有嘢索咗落去嘅嘢啦，中間可以有嘢索咗落去㗎嘛。所以你個表就係有 earthing 咗同埋 disconnect 個 earthing 嘅，得唔得？OK， 咁嘅意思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做咗嘅話咧，你就將呢個嘢啦，係啦，放翻你度嘅 L 一就會出嚟啦。其他嗰啲係點樣咧？之類咁樣做嘅。跟住其他呢邊係點樣咧？呢邊知唔知道嘅？呢邊係知道。知道，你買知嘅，已知嘅。如果有 case 兩邊唔知道咧，你就揾唔到啦。因為你一邊唔知啊嘛，要得唔得？呢個 L2落咗地嘅呢度，重複咁去數啦，重複咁去做啦。我試咗個先啦。佢 L3唔使試啦，兩條揾咗啦。係啊，我試之前先咯。叫佢都。呢度。500呢度嘅，我喺度呢條唔係，跟住因為佢話寫數字嘅通常。大過係。好似2000米加埋。係咯，應該大過甩咗呢個嘅 earthing 落去，跟住咧再試下，如果佢係 OL 係啦 ，OL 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全部掛翻度，如此類推，明唔明啫？嗱，都係我知道你哋試本文㗎啦，呢個就係啊，係啦，我哋都試㗎嘛，其實我哋即係假如嘅咧，係啊，有機會㗎嘛，試小年，咁所以咧呢度咧，我已經知道啦，呢邊夾翻個 L 3。L3啊，呢個咁樣，咁其實係都好明顯嘅，但係都要試埋。寫啦。咁就大過200個 mega 暗。跟住你個表，大過200。甩翻去。問下先。個標有寫啊，個標有寫啊，大過200 mega 暗啊。OK， 得唔得 ？OK，咁呢度咧落翻嗰個嘅 L